大家好，安仔啊，你見到個時間啦，好似就嚟到12點，其實已經12點50分鐘啦。我突然間今晚咧我一直個人都唔係好夠信心嘅，我就覺得自己啲嘢唔得，所以就喺個頻道上面揾唔到錢。我係過去2年我一直都係咁講，不過我今晚突然間諗到啲新穎嘅嘢，我覺得唔係我唔得，係啲演算法唔得，或者啲觀眾呢啲中國國足咧，啱先有條友出嚟講啲嘢好鬧好笑啊！不是我們中國足球隊踢得不好，是因為觀眾支持我們的不夠，觀眾的問題不是我們踢足球的問題。哇！佢講呢句嘢真係死啦！佢話唔係佢哋中國國足踢得唔好，係啲觀眾都唔想去贏，觀眾支持得佢唔夠，所以佢哋贏唔到波。啊，好嘢喎！我突然間諗到佢嗰啲嘢，我都可以套入我個頻道。嗱，而家講咗10年以上啦，劣幣驅良幣，大家有眼見得到㗎。其實香港或者尤其是香港啲 YouTube 有好多都垃圾，其實係垃撚圾，但係都係有10萬、20萬、30萬，即係佢咁嗰啲係咩觀眾咧？咁嗰啲都係啲垃撚圾嘅觀眾。有啲高質素、啲高質素請安仔呢啲都係少人睇。諗極都諗唔明，阿 Q 精神，可能係，可能唔係。咁啊，總之，但係即係我唔講自己係 YouTuber 啦，即係我自己呢2年拍咗咁多條片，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可能真係好多垃圾。咁但係嗰個心咧，我覺得係係 priceless 嘅，係金錢買唔到嘅。好，好熱啊！等陣先。今晚咧，我瞓之前咧，我想同大家好嚟好去，係想講翻，因為我舊年嘅1月2月到啦，即係嗰段時間1月2月，我有朋友咧 send 翻我咧，名我唔開啦，費事。咁佢 send 翻我開咗一間，可能有啲人知，開咗一間兩餸飯。咁嗰陣咧，我就冇嘢做，咁所以舊年1月至2月就幫佢做咗4至6個月，就幫佢1個禮拜去5日到啦，五天至6天，咁咪收佢80蚊個鐘，就幫佢畢飯。咁就佢嗰間鋪頭咧，就幾個月前定係半年前到咧就執鳩咗啦。咁我想將我自己喺呢段時間，佢開鋪頭，佢點樣開，使咗幾多錢，跟住途中嗰段時間嗰半年或者嗰4個月嗰半年到啦，咁遇過啲咩問題，咁到最後佢執 Q 埋，咁我想同大家係我自己理解到幾多。咁當然我自己可能有啲理解唔到，因為佢唔會所有同我講，係我自己估或者我自己經驗到幾多，想同大家分享。呢間兩餸飯的由開頭，佢成個鋪頭咧，應該嗰間鋪頭咧係搞咗3年至3年半到啦，由開始到執。咁佢一開頭一開呢個鋪頭咧，佢原身已經應該都係做兩餸飯嘅，原身應該都係做兩餸飯定係做飲食啊？我唔 sure。咁佢有班底，你當佢，我自己理解係大概3個股東。咁其中一個股東，嗰個股東個爹哋媽咪已經有幾間兩餸飯，即係已經係啲 professional 嚟嘅，係好識搞兩餸飯。咁我朋友係其中一個股東，類似佢話係佢夾咗係，佢話啦，佢大概話夾咗30萬。咁另外一個後生仔又30萬。咁另外有個好叻嘅有個女仔咧，就都係大概咁嘅價錢，唔知3個定5個股東，有啲完全唔出席嘅。咁咧佢哋就頂咗手嚟做。咁一開頭咧，咁就係總之一開頭1年至年半咧就賺錢嘅，每一日平均個生意額就有講緊係2萬蚊至22000-3000蚊，高峰期即係去到2萬幾蚊一日。咁咧佢嗰陣咧就係即係一開頭啦，一開鋪嗰陣啦，咁跟住佢個店長咧，即係坐喺出邊嗰個台主啊，個店長叫店長啦，個店長就係啲叫做叻人啦，即係唔係冇經驗嗰啲咁，
凍咗喺度嘅。咁跟住個廚房咧就係用應該兩個師傅，一個撚一個，咁咧就兩個師傅，咁就嗰段時間係最高峰期，咁就做得最好嘅。咁高峰期咧係講前邊啦，即係不飯不餸收錢嗰度咧，高峰期要去到成4個人啊，聽講4至5個人添啊，4個人企到密質質咁樣。總之一到 lunch time，一到 dinner 咧就好多人排隊，做到冇停嘅。OK，咁咧就隨後咧就開始有啲嘢變啦，有啲嘢變啦。咁啊，廚師其實佢係跟住咧係點樣變法咧？係嗱，佢廚師嗰邊咧就好似我自己知道咧，大概個 cost 我都講講啦。佢鋪頭好似一個月嗰個租金講緊係，我真係唔係好記得，5萬啊、3萬啊、6萬啊、5萬啊，幾萬蚊啦，唔使10萬蚊，幾萬蚊鋪頭。咁個廚嗰兩邊咧，兩個加埋都要成，好似要成7萬蚊，一啲都唔平。咁裏邊咧就會請一個夜晚或晏晝開始嚟嘅就洗碗嘅姐姐啦，都係嗰啲就全部都係80蚊個鐘嘅，冇 full time，沒有一個 full time，就全部都係炒老手或者叫 part time。咁有啲姐姐咧就多數請嗰啲姐姐都係嗰啲嚟咗香港好多年，廣東話就好叻嘅，咁就都係新去做嘅，咁一日可以幫佢撐。由朝頭早9點10點一直撐到夜晚，咁一日嗰啲姐姐咁樣撐咧，一日可以執到成8、9百蚊嘅，幾好啊！唔翻工冇錢賺，翻工就日日執到咁嘅價錢，咁一個月咪變2萬鬆啲，咁對於姐姐嚟講好好噶啦，50零歲嗰啲。咁咧就以前開始佢哋煮菜咧就係煮到成，即係有幾多個菜式啊，20幾30個菜，係擺到滿晒嘅。咁其實我入去嗰陣已經，我入去幫手嗰陣已經係嗰間鋪頭已經係過咗1年，啱啱先過咗1年到。咁我記得我朋友都好笑嘅，我入去收佢80蚊個鐘，咁佢就當我朋友啦。咁佢問我好多，你當我朋友咧，即係當佢吹水好乜都好啦。佢問我點樣可以改善佢間鋪頭啲嘢，有冇啲諗法去增加佢嘅收入。我心諗同我有另一位朋友同我，喂，你個 friend 俾80蚊個鐘你做，佢問你啲乜撚嘢？因為佢有段時間咧都話，因為嗰陣我冇去做啦，我等緊入3名重工啊。咁我有朋友跟住唔知點講25000定乜，即係如果25000蚊，我覺得都有值得做嘅，因為又近。咁如果係好做嘅，我覺得25000係抵做嘅，值得做嘅，OK 嘅。咁跟住又唔知點樣，又去到最後不了了之咁啦。即係我都去過見過佢啲 partner，咁啊佢可能佢 partner 嗰個我講頭先好 professional 嗰個，見過好似又唔係好啱咁樣。咁跟住就我朋友又唔夠牙力，咁我就做唔到所謂個店長係賺唔到嗰個錢。咁跟住就都係炒老散 part time，咁咪尷尬咁啊過咗嗰4個月至半年嘅。咁我覺得即係總之我入去嗰陣，佢生意已經開始由2萬幾跌到2萬跌到17800。我入去剛入去嗰陣，佢都有17800嘅。咁跟住再每過1-2個月咧，就跌到15600。每一個月2個月就跌1-2千1-2千，即係呢個15600係講喺一日個 turnover。咁跟住跌到一日剩翻12000-3蚊或者1萬，咁跟住就剁人啦。又轉廚房都轉過3-4次，啲師傅廚房轉過3-4次，咁出邊樓面又係走馬看花燈咁啦，又轉到9彩咁，但係總係有啲台主喺出邊嘅。咁嗰啲台主其實有啲我頭先講過，有啲好硬淨嘅姐姐，日日喺度砌，但係嗰啲就黑面神嚟嘅，係對，可能佢一來一定係辛苦啦。咁你得嗰3-2個人喺出邊，或者2個人。咁啊做到好辛苦，好泄氣，好攰，又要滗湯，又要煮湯，跟住又要幫佢換菜。咁總之其實有好多嘢做嘅，一間兩餸飯其實有好多 job 好多嘢做。咁嗰啲姐姐就變口，或者本身個性格問題咧，有啲就好黑面嘅，有啲唔識做生意嘅，有啲係趕客嘅，即係我都係講緊嗰1個人啫。咁佢都有一個幾好嘅店長咁，但係有段時間呢個幾好嘅店長咧，又話呢個幾好嘅店長就同嗰2個廚
冇穿櫃桶底嘅，但係即係佢哋就賺咗嗰份人工，咁但係就幫唔到間公司賺錢，我冇抽象。佢哋賺咗佢哋嘅人工，但係就幫唔到公司賺公司想賺嘅利錢，類似係咁啦。咁同一個時間咧，即係西灣河個執咧，其實都講緊係有3、2間，包括泰安樓裏邊啦，或者側側地總之嗰邊有3、2間兩餸飯。咁同埋總之話係開多咗㗎，咁啊變到競爭多咗，咁你又成日轉廚，你轉廚之前其實有時係好地地嗰啲嘢，咁跟住又譬如其實除咗人轉得好緊要，廚房又轉得好緊要，跟住啲菜式咧，譬如我哋食飯朝頭早，尤其是夜晚嗰餐啦，你當啲客仔咧，你當啲客人係5點半至8點嗰段時間係最多人入嚟嘅，咁啲廚師有時佢2點半，你當3點啊或者3點半啦。佢講諗住3點半或者4點咧，啲飯啲菜就啲菜啊啲菜式就煮晒，已經係劈晒出邊。你明我講乜嘢？咁啲廚想早收工，6點7點鐘之前就收工，咁佢哋就4點5點啦，講4點5點鐘之前咧就將啲餸20幾個菜煮晒出嚟，劈晒出邊。有架水車喺出邊，咁有啲菜擺喺出邊，有啲熱嘅。但係你冇辦法，因為太多唔同嘅菜式，咁嗰兩個師傅亦都好勁，即係識整好多辣嘅、唔辣嘅菜，乜都識嘅，識好叻嘅，好識玩，即係真係有心機，亦都煮得好，煮得好好啊！啲肉餅啊、蒸雞啊，可能佢哋叫有三寶啊，蒸雞、肉餅同排骨，咁係真係整得唔錯㗎，佢哋自己整喺裏邊喺度整啦。咁但係就管理層嗰邊就話佢哋可唔可以遲啲個份量煮少啲，出密啲，咁變到啲客人咧就食啲嘢咧就會比較熱啲啦咁樣。雖然係一間少少嘅兩餸飯，但係我睇見我朋友都喺嗰3、2年時間咧，真係做到佢真係撲街咁滯。佢要對啲廚師，要對店長，要對啲姐姐。咁我朋友本身都係投資者咧，咁佢就譬如個廚房啊，或者出邊啊啲水電啲嘢，煤氣水電嗰啲，佢全部都要對嘅。咁亦都即係佢嗰陣有個店長咧，就係嗰個店長係有啲識，有啲唔識，有啲跟，有啲唔跟啦。咁跟住要 purchase 要採購啲嘢啦。咁有時啲廚多數自己會自己做採購嘅。咁出邊有啲姐姐會買飯盒啊，或者俾錢啊，點點點。我自己睇咧就佢管理得好辛苦，好吃力。咁對於廚房同埋對於店長或者出邊咧，佢哋都對我朋友嗰個管理咧就有好多問題。即係其實我朋友都係應該係新做呢啲嘢嘅。OK，咁佢已經用佢嘅方法好努力去做咗。咁但係我作為佢朋友，我嚟幫手80蚊，收佢80蚊個鐘。咁我有時都係其實嗰段時間合作係嗱，確確實實啦，真係嗰日冇嘢做，亦都有份咁近嘅工。咁每一日做完咧，因為個場地係好熱，亦都好辛苦。咁佢最好一個地方咧，佢即日俾 cash 我嘅。我每一日咧我去做咧，我就會收到720蚊現金。咁嗰一下就真係幫到嘅，即係嗰幾個月係幫到啲啦。你720蚊，你一個禮拜做5日或者5天或者6天，你計埋，其實都係1萬至12000嘅啫。其實好撚少啊，但係冇得揀啊！嗰陣我成日都講嘅，你冇嘢做嗰陣，你乜柒都要做，兩餸飯去北飯你都要做。嗱，我想講成個故仔啦。到最後呢半年咧，佢因為生意少咗好多咯。你當剩翻可能一日個 turnover 可能少咗1萬蚊，可能剩翻7000、8000。咁變咗咧，佢又再頂手，就賣咗俾一個男人，一個廚師，即係識煮嘅一個廚師，一個男性，洗碗都唔使，自己洗埋。出邊即係出邊收銀同埋不飯嗰度咧，以前我哋仲幫手嗰陣咧，出邊就放2個至2個半人，有時放個 part time，即係2個至3個。最近呢半年咧執笠之前咧就放1個。
你點樣聽你都廚房得一個樓面，出邊收銀同不飯不湯，或者唔知佢咁整湯啦，都係得一個嘅話咧，其實你冇撚得做，因為啲客咧個個食兩餸飯都係要快。OK，你食 lunch 或者食夜晚咧，佢一排你可以排隊排5分鐘，你排超過10分鐘、15分鐘，人哋就會走，唔會幫襯你嘅。兩餸飯都係要平靚正，要快脆，啲嘢夠熱，你啲嘢熟就得啦，唔使好食嘅。你最緊要啲嘢要夠熟，你好食啊更加好啦。咁所以到最後佢哋都，我真係完全唔知佢哋點樣可以經營得到。即係臨尾個半年就係情況就係咁樣，根本就冇人，唔夠人就瓜埋。誒、對於我自己嚟講，永遠啲嘢都係咁噶。我覺得係你做任何嘢、任何工作、讀任何書、住任何邊一度、同邊一個人交往都好，即係我覺得比較禪啲同埋比較深度啲啦。你成個人生、成個所有時間就係一個修練。你喺個修練裏邊咧，你有血有肉，有喜怒哀樂，梗有啲好嘢，梗有啲衰嘢嘅。係共存嘅，你更有啲開心嘅嘢，亦都有啲好 tough 嘅嘢，好辛苦嘅，屌嗱聲嘅，即係有啲嘢係要屌，有啲嘢係個心都會窩窩地嘅，係好多好多唔同嘅因素，好多唔同嘅感情，或者係嗰個場合嗰個場地咧，係令到你，如果係以修禪，其實我唔信佛嘅，我唔知我自己噏到。如果你修禪或者以鍛鍊嚟計咧，你係有好多感受喺裏邊嘅，即係再老土啲就係你係每一份工作，每一個時段，人生每一個你當你留意多啲，你 feel 多啲，你有少少嘅學習精神咧，你都會學到好多嘢。我都唔想做嗰份工，都覺得安靜好撚折墮。我喺日本上智大學畢業，一間名牌頂級嘅大學，我成日都講我4個語言都流利。我可以同一個時間講英文、普通話、廣東話、日文，可以講到咁樣。我就要幫人哋畢飯，畢撚咗半年，仲要呢2年轉咗幾份工，一半啦，一半以上係唔係我唔得，人事嗰度搞唔掂，所以我講劣幣驅良幣，有啲係真係好撚差嘅，差到一嚿一撇屎咁樣，但係都可以生存得到。刷花傑咁嗰啲就係職場上、叢林上有啲，先我有個同事叫嗰條撚樣叫咩咧？叫佢嗱，唔係話啲黃絲啊，唔該，叫佢曱甴乜乜乜，即係話佢生命力好撚強。佢又叫阿強，咁啱嗰條撚樣又叫阿強，乜撚都唔得嘅。但係公司喐咗我，唔喐佢。sales 又未做過，我做咗20幾年 sales，出面 connection 又冇乜嘅，我有200張卡片，語言又完全唔得，我普通話、英文、日語都流利，咁你又喐我啫，我又跟咗壽司郎。Oh my god！唔係咧，有啲嘢自己真係唔得嘅，有啲嘢真係唔得，咁啊得與唔得，咁其實我都係講嗰句啦。就算由你當係兩年零3個月前喺2024年3月出咗嚟鋼鐵呢份公司，其實我唔想重複又重複又重複又重複。如果有聽我真係有心聽我嘅忠實 fans 咧，可能會略知一二點解呢2年我咁辛苦。我唔再重複啦，今日因為我重複過好多次。係啦，我覺得係而家唔係叫時勢以人浮於事呢2年，其實香港或者全世界經濟，包括歐美、日本，講到好遠啊，唔好咯，度度都唔好。咁所以就好多地方都好 hea。我哋以前做香港人做咗幾廿年，幾時香港政府有財赤嘅啫？而家1年蝕1000億，仲要係咁發債，個個都屌你咪，個個做到高級幾廿萬一個月，
個個都唔係篤眼篤鼻啊！香港市民全部擺晒個心裏邊，個個唔係篤眼篤鼻，乜柒都做唔到，收幾廿萬一個月，呢啲點啫？仲有人工加，完全都唔合理嘅。所以而家呢個世界就係、我覺得我哋好似隻豬咁啊，翻工揾錢找數食屙瞓，跟住去睇下 YouTube，上網睇下電影，玩下貓，湊下小朋友，同太太按下摩。你要自己喺生活裏邊揾啲點點滴滴、點點滴滴、少少少少嘅開心嘢。而家香港嘅情況，你再講得咩啲？你香港好過你去英國啊，好過你去白人嘅地方啊，好過你去日本啊，yen 又咁低，鬼佬地方你又要仲唔知做啲乜嘢？不過我喺香港都做兩餸飯，可能我去英國都係做兩餸飯。我叻㗎，其實我做咩都得㗎，我 OK 㗎，我絕對係比佢哋即係嗰啲姐姐，我無論禮儀啊、速度啊、sales 啊或者咩，我唔會差過佢哋嘅，我乜嘢都 OK 嘅。唉，不過冇意思啊，唔需要同啲阿姐去比或者乜嘢啦。好啦，都成12點半，我瞓覺眼瞓。咁聽日繼續揾工，就係咁啦。我希望我個頻道有一日真係可以賺到錢，咁我就，因為我真係中意拍片，係咩？拜拜。